做到業績先可以升上去嘅。咁嚟緊咧都見到呢一班咧就係我哋呢2年新升嘅經理啦。係。咁當個個都話自己做自己係天下第一啦，咁究竟邊個先係真咧？咁今時今日最緊要 fact check，去 AIA 官方網站就揾到我哋㗎啦。當然啦，公司除咗 LinkedIn 之外咧，其實都俾到好多嘅 support 我哋嘅。即係除咗公司之外啊，我哋自己區域咧，其實都仲有好多合作夥伴嘅。咁呢度咧就係其中我哋嘅一啲合作夥伴啊、團隊啊咁樣啦。左手邊咧，你就會見到係會有一班嘅醫療機構。咁客人買咗保險咧，最緊要咧其實係 claim 錢嘅。我哋嘅團隊咧就會一站式幫客人由安排醫生啦，到處理文件啦，到最尾 claim 錢咧，全部都係一條龍服務。所以咧就務求俾客人最好嘅體驗啦。係啦，右邊咧，大家會見到警雄同埋道德信嘅，可能會覺得有啲奇怪，因為而家買保險其實唔單單係買危疾醫療啦，咁政府推出咗3000萬嘅投資移民，咁嗰幾千萬放喺政府嘅指定產品咧，AI 就係最歡迎嘅選擇啦。咁我哋公司都會有同移民公司合作嘅關係嘅。咁都見到啦，咁其實有好多銀行嘅名彈咗出嚟喎。咁其實保險公司同埋銀行又有咩關係咧？其實咧係因為 AIA 嘅保單咧，其實係好值錢嘅。咁打個比喻啦，保險就好似買樓，即係同買樓一樣，可以係拎去銀行嗰度咧做融資啊、貸款啊咁樣嘅。咁有2個情況，第一個情況咧，其實係好似可以自己俾首期，然後其餘嘅咧就問銀行借錢去買大張單。第二個情況咧，就會係我一頭 full pay 咗嘅保險，其實係可以問銀行套現，咁抵押去借翻啲錢出嚟做現金流嘅。咁背後嘅原理咧，其實就係保單滾存嘅利率咧，比起銀行借錢嘅利息咧係會高嘅，所以咧從中咧就可以賺嗰個息差啦。咁啱啱講嘅內容咧，可能比較新鮮。咁而家熒光幕前面嘅朋友，唔知頭頂會唔會有好大個問號咧？大放心，詳細加盟咗俾我哋之後咧，我哋會不斷有培訓同分享嘅資訊嘅。呢度見到嘅咧就係我哋嘅合作夥伴啦，會有定期嘅最新市場資訊培訓同埋分享嘅。咁咧，我哋仲會 update 一下而家最新嘅高才、優才或者 IANJ 嘅計劃。其實咧，我同朋友講投資移民都係我哋嘅工作範疇之一嘅時候咧，都有啲朋友會問我會唔會吹大咗啊？3000萬啊！但係其實咧，我哋冇誇張嘅。陣間咧，分享嘉賓 Crystal 咧，其實就有成1000萬嘅保費嘅單咧，就掉入嚟公司。咁所以咧，高資產淨值嘅客人咧，
除咗保險啦，仲有家族辦公室啦、信託呢啲需求咧，我哋咧都會有相關嘅資訊嘅培訓去俾大家嘅。係啦，咁啱啱大家唔知會唔會覺得好離地講3000萬啦？咁講翻貼地少少嘅嘢啦，中間點解會連小一入學都關我哋事咧？咁的確係唔關嘅，即係我哋好似我哋兩個咁後生，未有小朋友，同埋啲媽媽傾偈嘅時候，而家講緊流行可能教育基金，但係一個教育幼稚園到大學到底要幾多錢咧？咁熒光幕前面大家未必可以答得到啦。咁但係我哋會有定期嘅客戶講座啊，同時可以邀請朋友嚟免費聽下，一齊了解下唔同嘅主題。係啦，咁除咗上面呢一啲有關金融嘅嘢之外咧，其實而家嘅醫療都日新月異啦。咁最簡單可能 cancer， 以前就話冇得醫，但其實而家都有得醫，甚至乎係可以同佢共存嘅時候，我哋都會邀請唔同嘅專科醫生嚟同我哋分享，可能係最新嘅醫療方法啊，或者有啲咩新藥可以治療啊，咁樣等大家咧都可以同客人有啲 connect， 有啲咩嘅時候都可以吹到兩嘴嘅。係啦，咁或者有時我哋如果有客人打嚟求救唔舒服，話有咩病徵嘅話，其實我哋應該要轉介啲咩嘅專科醫生咧？咁我哋都可以幫到手嘅。呢啲就係我哋培訓同時最高嘅專業度啦。咁另外會有令到客戶有更大嘅信心，可以轉介親戚朋友啦。咁咧嚟緊咧都會見到，好多人喎。咁其實係咩嚟嘅咧？呢啲咧其實係我哋平時培訓時候嘅相嚟嘅。咁你都會俾大家感受到，唔係淨係得個講字啊，真係每日培訓咧，我哋都有好多人一齊參與，同埋只會係上到你唔想上，就唔會話你入到嚟冇人教咁嘅情況嘅。係啦，咁而我哋其實都好，啲班經理都好貼心啦。咁我哋經常咧都會有啲 training 啊。如果大家閒時想學嘢或者臨時想惡補下咧，咁呢度就會有一堆嘅培訓課程啦。咁唔同產品嘅結構可以線上學習啦。咁我哋新舊同時都可以保持呢個專業度，亦都可以最適合可以俾到客人嘅建議啦。係啦，咁除咗咧培訓之外啦，咁我哋咧都會定時定候可能幫我哋嘅同事做下啲 marketing。咁例如我哋會可能安排大家去影啲專業相啦，俾大家可以 po 下啲靚仔靚女相咁樣啦。係啦，都見到熒光幕上面好多靚仔靚女啦。咁另外啦，成日話保險要講求 work-life balance，咁係真係真嘅，我哋都好貪玩。咁跟住落嚟咧，會有好多我哋唔同嘅活動嘅照片啦，例如我哋之前喺珠海搞嘅芭比主題 party 啦，跟住之後我哋會去宿營啦，跟住之後有啲convention 啊咁樣，同埋我哋可能會包船出下海啊咁樣。咦，Carmen，我見到你喎喺熒光幕上面。Winky 我都見到你喎。係啦，呢一個咧其實係我哋嘅毅行者嚟嘅，都係我哋每年嘅主打活動。咁其實毅行者係咩咧？其實毅行者咧就係呢個48小時之內要行100公里。咁咧其實個出發點咧就係西貢，咁西貢去行到去元朗就結束。其實唔係想像中咁難嘅啫。我哋當中今日所有嘅好多 Legends 嘅同事啊，或者我哋區嘅同事都已經有行過，亦都會每年去做呢個 support 嘅，都好建議大家可以去試下呢個毅行者。一陣 Crystal 同埋 Ricky 都行過，都可以問下佢哋嘅。係啦，但係最多都係行到嘅，隻腳傷啲咯。冇問題嘅，最緊要有買保險，又睇 physio。係咁咧。係啦，呢啲都係我哋啲活動嘅照片啦。係啦，頭先有見到去出下海啊咁樣啦，跟住之後呢啲就可能係去露營啊，去煮下嘢食啊，聽下歌啊呢啲。呢個咧就係我哋去 convention 嘅時候，咁就要去泰國啦。咁大家都成班同事一齊去，其實好開心。我哋都見到我哋自己個樣喺入面。係啦。呢啲都係我哋嘅一啲活動，都係泰國嚟嘅，呢個全部都見到晒。係啦，呢度就日本。好，咁咧，除咗我哋呢啲 convention 活動啊，咁如果今日聽完呢個分享會嘅朋友仔有興趣想多啲了解我哋個團隊嘅活動啊，咁例如我哋恆常其實我哋會有啲籃球嘅練習，打籃球、行山啦，或者嚟緊暑假我哋 Legends 會有個運動會嘅。咁咧，或者跟住讀書嘅朋友仔，如果你哋係讀
仲讀緊書嘅朋友仔啦，咁如果你哋係成逼嘅時候咧，咁就可以我哋會有一個 internship 啦，咁你哋可以一路玩一路學嘢，咁記得聯絡翻你哋入嚟介紹嘅同事或者朋友啦。係啦，咁我哋介紹區咧就差唔多啦，咁都等我介紹一下一陣嘅 speaker 啦。咁我哋今日會有3個 speaker 嘅。首先第一位係 Ricky 咧就由工程界轉咗過嚟做保險咧，其實就已經12年嘅啦。咁作為一個金融才俊咧，我頭先偷睇到佢 IG story 咧，有人問佢點樣可以操得咁大隻啊？係啦，咁另一位啦，咁就係 Crystal，咁 Crystal 就係一位90後嘅靚媽啦，咁佢已經有一個4歲嘅小朋友㗎啦，咁女兒、老婆、媽媽、朋友，全部人生角色都發揮得好好，咁仍然可以建立自己嘅事業啦、團隊啦，咁佢入咗19年㗎啦，究竟佢如何可以兼顧到咧？最尾一位咧就係 Johnson 啊 ，Johnson 作為保險界嘅小鮮肉，佢仲讀緊書、讀緊 account 嘅，但係咧佢已經學業事業雙線發展啦。咁而家咧，我就將個時間交俾佢哋，睇下佢哋點樣形容一下自己嘅事業啦。Hello，大家好。Hello。我哋係咪要自我介紹下先啊？好尷尬喎。男仔先啦，咁。係 intern 嚟嘅，幫佢答翻補充下 intern 啦。讀邊間學校啊？咁可以呢啲嘅。而家等翻嚟。有冇女朋友？可能觀眾會想知三圍。唔係講笑 OK，唔好你咪就你要講啊。係。好啦，係我係 Ricky。咁啊，頭先主持人都講咗啦，做咗12年，我13年入職嘅。咁啊，之前係喺即係做工程嘅，咁啊都係 Poly 畢業。有咩陣間再講。好啊，我自己啊，終於要講我就又係 Poly 畢業㗎啦。咁跟住咧，以前我做過喺court 度法院度工作啦。咁之後咧就即係當然一個公務員咁樣樣，跟住再穩定職業投身保險業咧，即係大家都會覺得好奇怪啊。咁當然呢個行業含金量好高，我都思考咗好耐先加入嘅。咁一加入咧就到而家啦，9個年頭啦。咁中間所有拍拖、結婚、生仔，所有人生過程都喺呢9年入邊發生咗啦。咁啊，大概我哋咁樣樣。好啦，咁咧就啲問題你哋抽啦。嗱，咁我先講下先啦。呢啲咧就係之前即係我哋報名嘅時候，應該就喺 Google Form 入邊咧，咁已經有啲朋友仔留咗好多問題俾我哋啦。咁亦都有啲咧係我哋喺各大嘅討論區連登啊、高登啊嗰啲地方啦，咁啊經常都有啲人即係問啲保險問題咁樣啦。咁我哋係啦，咁啊我哋收集咗一啲問題，咁你見到話呢個箱係咪知道我哋不惜工本？咁啊入邊一堆，大家見到嗱一堆真嘅問題係。咁就我哋自己抽定咩啊？我哋自己抽啊！但我哋都唔知啲問題係咩，傳出嚟嘅咋？考你即刻答喎。女仔先。咁咪真係真實反應。好緊張噶喎。嚟，哇！我都睇唔到係咩啊？啲人話聽完之後會加價，咁啊咩？用即係聽完之後會加價，加翻落個保費度，咁係咪真㗎？咁正經嘅你哋啲問題。係咯，呢個問題咧，喂幾樣嘢啦。咁如果你話係車保嗰啲嘅話，咁係嘅，即係車嗰啲保險係嘅。claim 完紙之後咧會加價，因為有 NCB 噶嘛。咁但係嗱，呢度佢冇講係乜嘢啦。咁但係如果我哋本身日常個人 personal 嘅保險係唔會嘅喎，呢一個誤解喺邊度出嚟㗎？即係唔會因為你個別嘅 claims 而影響個保費。咁我都其實都幾多客，
嚇係咩？係好多人問嘅，即係啊，我今次入完醫院係咪會加價㗎？咁我就唔入醫院啦，跟住係啦咁我份保險買嚟做咩啊？係啦，有好多呢啲咁嘅。特別㗎，咁我呢度解釋翻俾大家知，千祈唔好誤會。咁但係保險咧係如果大家自己有買保險啊，覺得做乜好似年年啲保險費又加咧，咁只不過係保險呢件事咧，隨住年紀每一個歲數咧，交嘅保費確係有不同嘅。咁但係就唔會因為我哋 claim 完錢之後，因為你呢個 case 加價。OK，放心，而家真係唔加價㗎嚇，揾我傾傾可以。Next，我嚟㗎啦咁。你嚟。好。或者呢個改過 ，cold call 仲原本係冇得做，有得做咩？咁樣係咪 ？cold call 仲冇得做？咁我諗，如果問呢個問題，可能幾煩啦。即係如果你話而家打電話係比以前係真係難。梗係啦，個個以為 KK 員啊，係啦，因為太多 KK 員啊嗰啲，真係咁係好人如果電話，咁但係其實 cold call 就又有好多其他方法嘅，即係所謂 cold call 意思，即係接觸一啲你唔識嘅人嘅。咁其實而家呢幾年大家都會多咗好多啲網上平台 ，Facebook 好、IG 好，而家可能如果你做國內市場嘅小紅書啊、影音號嗰啲嘢啦，快手乜都有。係咩都好啦，TikTok 嗰啲，咁就多咗好多呢啲平台，咁所以就 cold call 你話有冇得做？我覺得比以前更好做，即係你以前都冇咁多呢啲平台，都冇咁多人，咁所以而家講緊即係如果做國內市場會知，可能我開個小紅書咁，有機會可能講唔知幾廿萬個 like 咁當然我哋未係啦，咁個市場做以前。都係，因為我哋即係香港呢個市場好好就係，我除咗香港700萬人，我係國內啦，甚至乎係外國人，即係紅鬚綠眼嘅外國人過嚟香港度工作，佢哋都係可以買保險，因為香港嘅保險係全世界都可以做到理賠保障。咁就好似 Ricky 咁講啦，所以我點 reach 到咁多嘅人咧？我一日每日個時間有限，就係網上面呢個平台。所以你話對比翻30年前嘅保險，我覺得而家仲好做。冇啊！我就最近留意到一樣嘢就係、有時喺街度做 cold call 都 OK，因為可能就係多咗 KK 員，即係而家覺得可能我見到真人，可能仲說服力啲，仲舒服啲。咁所以有陣時我覺得反而喺街度即係面對面做嘅 cold call 可能係仲舒服啲。咁所以係咯，好同意 cold call 有得做，呢個係答案。仲有得做啊，唔使擔心。Next 係咪？喂，俾你抽啊，不如好啊，你抽你答我可能。咦？呢個啦，就呢個啦。好多喎、真係答得晒咩啲問題？睇時間咯。唔好咁温柔啊！佢張紙粗暴少少可以嘅。咩？金融學。我呢個針對你嘅，針對你本人嘅。抽咩中咩？未畢業，身邊啲人點樣睇？咁我知。我而家就讀緊書嘅，未畢業之前，諗下先。你朋友點睇？佢有啲緊張啊，sorry。不入保險之前，其實同可能大家認識之前，大家都係有啲即係對於保險有一個呃人嘅標籤啦。即係咁就點解會有呢個標籤咧？其實就係可能大眾嘅講法講得多，然後之後我哋呢啲冇接觸保險一行人就覺得係真嘅，保險係一個呃人保險嘅個行業啦。咁去到身邊，其實我啲同學啊，我啲 friend 啊，去到入到大學之後，對社會嘅知識其實冇咁封閉嘅時候，咁佢就慢慢其實對呢個保險行業係好有觀啦。咁同埋我同啲朋友啊，其實對咗咁多年，由小學啊去到中學啊，甚至好多人而家都見緊面噶嘛。咁其實見咗咁耐，又唔係點樣，大家都好清楚噶嘛。咁同埋佢哋有係點樣咧？係咯，其實得佢知字啫冇嘢嘅啲觀眾都唔係好知，其實我都唔係好知道呢人品點樣。你接觸我嘅做先知。 O K。係咁對咗咁多年，為人係點樣，大家都清楚。同埋佢哋又覺得自己有識嘅人喺保險呢一行做嘅話，其實佢哋揾識嘅人去買，其實反而係更加安心啦。咁所以對我嚟講係入到嚟，其實我就冇乜有壓力。喂，咁樣聽落好似佢仲着數過我哋喎。我係做咗9年。係咯，做咗咁多人，唉，咩客都做晒。你身邊嗰啲人全部都可以做你嘅客，咁你咪着數晒？哦，都 OK 嘅，係嘅，即係我都覺得我回想起嗰時我畢業嘅時候，
都係即係你當然個人前係你不能太諗個好啲嘅事，係啊係衰格啦，係好以前緊張嗰個字。咁就係啊，啲畢業開始慢慢即係其實而家調翻轉就啲人做嘢開始自己揾到。啊我你話齋咁，我做生譬如做熟揾個 friend 做啦，咁都係呢個都應該成，嗯，好嘛？同意 Next，真大家咩醫生啊？你好緊張喎！身擺完㗎啦。大家唔係，大家通常都會問㗎嘛，但唔知你唔會有 friend 問你啊？我揾裝修啊，揾醫生啊，有冇介紹啊？即係都係真係會好多人問到，喂買保險嗰啲有冇介紹啊？我都係唔好意思啊，搣都未搣誒，做保險會冇晒朋友喎，哇！咁啲客點揾啊？揾到食嘛？咁多個問題嘅點答？呢個三個問題係嘛？咁啊係咯。我答啦。我做保險入嚟9年咧，我以前份工咧就真係冇朋友嘅。我喺法院度做嘅時候咧，就係、你可以想象到法院係做啲乜嘢咧，就係、對住四埲牆啦。咁你日日都係見到同一班人啦，法官啦，嗰啲文職嗰啲啦，咁就真係冇朋友啦。因為朝9晚6，跟住到放工咧，你能夠約到幾多個朋友？即係冇新嘅朋友認識咯。反而我好多朋友係我入咗嚟呢份工呢9年建立嘅，就係、由做客人啦，跟住之後我同佢搞 camp 啊，我去結婚啊，佢再生小朋友啊，咁樣成個家庭一齊做咗朋友咯。所以我係朋友，我反而越多嘅啦。我唔知你哋。都係嘅，即係都係嗰句咯，即係睇你點做咯。我諗問呢啲問題嗰啲都係可能身邊有啲 friend 入咗去做，跟住就好 hard sell 啊，即係轟炸啊，咁就係咁講。我覺得係呢啲咯。咁但係呢啲我諗都係識做法啦。即係而家我唔知啦，即係或者我哋自己在做呢度啦。咁都而家唔會用呢啲方法啦。調翻轉即係由你諗下，我如果用呢啲方法打俾你，或者平時你收到嗰啲電話借錢嗰啲，其實佢係咁樣打幾廿個嚟，都直 block 咗佢添啦。而家即係所以其實冇得用呢啲方法。咁我覺得反而係真係講你服務啊，咁你自己睇。我只係咁睇咯。真。我覺得朋友，你點樣稱為一啲朋友就係、即係即時即係好似做保險啦，你一個正常嘅人，冇乜 sell 咁樣，但係佢突然間同你對你係改觀或者就話哇呢、個人做保險喎，咁其實呢啲根本就唔係你嘅朋友。咁啊係，即係如果正常無啦啦，因為我做保險我就唔理你啦。即係真正嘅朋友係唔會，即係除非你真係做錯事啊、犯法咁樣，先係會可能去到絕交咁有關係咁樣啦。但係如果你正正常常嘅話，如果你就咁樣斷關係嘅話，咁其實代表你兩個並唔係一個真心。又或者咁喎，有時做下咧，你做咗幾年咧，佢會出翻嚟嘅，好同意啊。即係佢會睇嘅，佢會睇嘅。我覺得 Johnson 講嘅就係 hit 中。我最初咧真係會有嘅，做保險冇晒朋友就係一入去同大家講啊，我做保險啦，跟住無啦啦咧約翻啲幼稚園同學出嚟，咁其實你10幾20年冇見過啦，咁無啦啦出嚟，跟住仲要出咗個 post 話做保險，仲唔係 sell 我買保險，跟住就唔出啦，咁好似係真係會有個咁樣樣嘅，以前啊會有聽到人哋係咁樣樣嘅，但係好似 Ricky 咁樣講啦。就真係最初啲朋友出嚟，我都話唔會㗎，你而家就算想買，我而家都買唔到俾你住啊，因為我都未熟晒啲嘢。等我熟晒啦，跟住我咪可以同你講邊一樣先係對你最好咯。咁所以朋友唔會冇咗，但係就佢哋之後真係會自己出翻。咁佢都會觀察嘅，你啱啱做嘅啫。見到你做得幾好係啦，跟住就會唔知啊，我叫咗幾個我啲大學同學嚟啊。咁樣嗰時我記得我畢業嗰時，我話我轉行做保險部，你唔好 sell 我啊咁，即係都冇嘅。咁而家即係都係我幫手佢哋即係處理佢哋嘅保險。咁我覺得即係都合理嘅。其實係啊，擔當啊嘛。 Next，好嚟我抽啦喎。哇！呢啲尖鋭啊！哇！做咗咁多年，中間有冇諗過放棄？好咁啊，我抽我答。中意咯。我抽我答喎。你答唔到，你唔係你幾個月啫，你唔好話我。會有咩放棄啊？係啦，咁啊，一定有嘅呢啲，即係我哋始終做前線咧，即係好多時係個心情起伏都幾大。講真，有時始終我哋都係老實講，都係你睇業績啊、考業務嘅，都真係會有啲起起跌跌。咁但係我覺得反而就真係諗下當初譬如我轉行嘅時候嘅原因啊。咁我做即係之前講我做工程啊嘛。
咁我記得嗰時我畢業第一份工嗰時就其實應該做咗幾份嘅，我喺 Poly 做咗一陣嗰啲實驗室嗰啲助理嗰啲，係咩？係好少工，因為真係喺好短時間做咗半年度啦，跟住後尾就真係做工程公司，日本公司嚟嘅。咁啊，好典型嗰啲即係咧，我唔知而家應該仲係嘅。我識啲朋友仔畢業嗰份人工係12,000蚊，跟住而家喎，當我問而家問翻都差唔多㗎，我問翻我啲師弟畢業都係差唔多呢個價。咁然後過咗Appraisal 之後咧就加人工，加幾多啊？好正嘅。咁日本老細啊嘛，Nicky 殘咁佢發唔到 out，Nicky 殘咁嗌我講啊嘛，我 Nicky 晒，係啦，跟住就要 do 啊 very well 咁，跟住就話加我人工，咁加幾多咧？加5嚿就係加5。哇！咁然後我再 percentage 唔知啊，5嚿啦，總之就咁，然後就我仲記得我出到去啦，咁坐隔離有個姐姐做咗好多年咁樣，咁佢問我加幾多，我加5嚿，哇咁多啊咁樣，我就話5嚿好多咁跟住即係我諗就會咁其實個行業再發展落去啊，前景啊各方面，咁如果譬如我真係唔做，咁我出嚟做咩咧？去翻做工程咁唔得，咁即係我都有啲朋友仔可能入咗政府啊 charter 咗嗰啲咁，人工都高，咁但係個時間啊或者個工作上面我自己中唔中意啊？因為嗰時好悶嘅，其實即係喺 office 度係全日咁就要出去見下客嘅，都係落單嘅啫。我先做係 iPhone、Samsung 嗰啲零件咧，其中一部分嘅零件做嗰啲。咁我原本係畢業係諗住去拯救世界，咁就變咗落單咁嘅，咁所以就好鬼灰嘅。咁自己就諗咯，咁我係咪我想做嘅嘢？咁我覺得唔係。咁所以中間嘅困難就你再諗翻過程嚟嘅啫。咁我即係俾多一個原因。你有冇咁勵志嘅？好勵志啊！勵志嘅。係咩？中間有冇得放？梗係有啦。我問翻，我唔知熒幕前面有冇人係以前做賣化妝品啊、賣鞋、賣衫啊咁樣樣啊，即係大家其實都係 sales 咁樣嘅工作啊嘛。咁疫情嗰段期間3年封關，你有冇諗過放棄啊？我真係冇單開嘅喎，人都冇一隻喎。咁所以真係嘅冇客嘅時候咧，一定有諗過呢個念頭咯。但係我覺得團隊好好咯，因為我哋團隊係真係唔放棄任何人，會brainstorm 啦，即係分享大家一樣3年疫情，大家都係一樣啦。點解我嗰陣冇，你有喎？咁又咁好，會同我哋講翻我譬如係點樣做得到啊？咁大家分享可以互相鼓勵咯，又令到條路更加容易行，踢走咗啲石頭咁。就係咁咯。好，係咪到我抽？哇！咁多題，同埋啲膠紙黐得咁實嘅，後勤嘅文書姐姐做得好好。嚟成日話要建立團隊，成日話要幫人成功，咪又係想靠下線揾錢？問好，呢個唔係問題嚟㗎。首先，我同意啦，我同意喎，梗係同意啦。喂，認真講，我唔好講我哋啊。你求其出去，你而家翻緊嗰份工，你老細係咪揾你幫佢揾錢啊？你冇理由話唔係啊嘛，唔請你翻嚟做咩啊？咁所以呢個係真嘅喎。但係我覺得多一樣嘢唔同嘅。你老細一定係揾你翻嚟揾錢啊，但係我哋咧請翻嚟嘅同事係我自己精心挑選嘅嘛。咁同埋咧，我哋嗰個制度咧係我會好希望我請翻嚟嘅同事成功，因為我哋做嘅所有單，即係譬如啦，我而家一樣前面嘅你簽一份保單，呢份保單無論係佢簽啦、我簽啦，或者係新嘅 Johnson 簽啦，都係一樣嘅價錢嘅喎，即係你俾一樣價錢，我哋收嘅都係一樣價錢咯。咁但係我如果多咗一個團隊，我嘅同事入嚟，佢簽完呢個單之後，公司額外會有一份分紅 bonus 俾我，咁所以嗰個 win-win 係我真係好希望你成功嘅喎，因為你成功咗之後，我先有 bonus 噶嘛。咁所以你話係咪靠下線揾錢咧？係yes 咯，但係我係 yes， 就係我真係我係最想你揾到錢嗰個人咯。如果唔係你揾唔到錢，因為我都冇 bonus，所以因為我哋唔克扣啲下線啊嘛。即係首先呢個第一個就係佢做得好，公司額外俾 bonus 我哋呢個第二就係問同我估問呢啲問題嗰啲咧，係覺得可能當年係受嗰啲咩食飯壓榨式推銷，哦，即係賣香薰嗰啲啊。爭啲講咗人哋個冇係咪？即係可能係接觸過嗰啲，咁嗰啲就係因為我要叫
下線嘅人買貨啊嘛。咁其實某程度上下線亦都係我客啊嘛。咁所以可能有啲人會有啲咁嘅感覺，咁但係所以就會有啲分別。哇！天大嘅誤會我我估啫，我估啫，我唔知我猜度大家嘅諗法。好答到你啊嘛。 Next，好，俾你啱啊，嚟啊！哇，知仲會有啲咩問題？唔係針對你嘅，咁係針對你喎，你就一路翻學，一路做嘢，一路做嘢，會唔會阻住讀書？我呢個係咪你阿媽問㗎？可能係你阿媽留。你阿媽聲嚟㗎，有冇阻你讀書啊？唔會啊，我見你成績。做嘅話，咁一定會多少少嘅，因為我覺得，因為我而家讀緊亞操嘅嘛，你話俾大家聽，你 GPA 幾多先？呢啲都係公開嘅。 3.88啦。 3.8啊！3.88 GPA 啊！咁爆四㗎咯因為我本身係要追一個高分嘅 GPA 人啦，咁即係要落心機落啲啦咁樣，因為數據係好喎。咁你要付出更加多嘅時間啦，俾更加多人優勢啦，因為啲大都個個都係時間競爭，即係有個講法就係話你唔捲人哋就捲過嚟咁樣，你越捲人哋都越捲過你咁樣，所以就你基本上你係喺度做嘢咁。但係入到嚟呢一行嘅話，咁就見到一定要犧牲咗一啲嘅讀書嘅時間去做呢一行，因為呢一行就係要跟住個時事去行啦。甩咗嘅話就好似其實讀書咁樣，甩咗就好難追翻嘅。咁話就話係真係犧牲咗讀書嘅時間，但係相反我係學到啲讀書學唔到嘅嘢啦。即係例如可能即係話技術嘅 skill 啦咁樣啦，跟住對時間嘅管理控制啦。咁好似我而家咁樣講嘢，可以喺熒幕前咁樣而家拉緊咁樣同大家講嘢，都係一個好大嘅進步啦。因為對於我嚟講，其實我係一個外開人嚟嘅。你係 I 人嚟嘅。外開人。哦。咁就即係呢個係好大嘅進步啦。對於我之前嚟講，可能我未入到呢個行保險之前，其實我嘅 skill 可能細聲，可能其實都係好細聲嘅啫。咁但係以前係會更加細聲啦。咁同埋都唔願意去同人哋講嘢，即係有得唔講嘢就唔講嘢嘅，即係即刻白卡呢個。先對住個市場。咁入到呢一行就改變咗好多嘢咯，我就覺得寧願犧牲嗰少少嘅讀書時間，即係我就覺得而家雖然話成績即係好高嗰啲咁樣，即係你係想逼死邊個？你捲到咩程度？而家啲學生都咁，所以我就覺得我寧願犧牲嗰少少時間咧，就去改變自己嘅性格，或者係咁。我自己將來其實都非常之好咯，因為讀書唔係你嘅一切。咁我估佢可能真係個目標係爆死讀書，因為其實佢啱啱 midterm 完，我想講佢即係啱啱琴日先考完最後個科，琴日先考完。咁其實佢自己班人真係好好嘅，我自己覺得喺我眼中係讀書就好啦 keep 住都係。咁另外佢亦都有時間，基本上我啲 training 佢都喺晒度。咁其實佢處理得好好嘅，我覺得。不過如果佢咁講，我估佢真係想爆死咯。識先。哦，咁我答到你即係冇阻住啦。就成績論啊，3.88啊。Next， 我抽嘅喎，即係前睇啲嘅先呢個。睇下先，都唔知會有咩問題。其實都有啲緊張，每下開咧咁樣樣。得出嚟，短短地。喂，呢個亦係咪我嗰個大學同學問嘅喎？好笑喎呢個。你做得咁好，係咪呃過好多人？呢個好笑喎！呢個 exactly 係我啲大學同我講過。佢話你 MDRT 咪即係一個事實證明你呃得特別多人咯，咁樣係。咁樣同係啊，我唔知佢喺乜度啊，我陣間 check 翻。咁可能係喎，即係咁我係咪做得咁多生意，咪就呃咗好多人咧？可能係。咁但係又調翻轉嘅，即係而家呢一行係咪咁易呃咧？咁你所有嘢你而家都冇話前都未有 AI。而家你上 AI， 你一揾乜鬼都揾得到，即係咪咁容易呃咧？咁我諗講呢啲説話嗰啲，可能真係俾人呃過都唔出奇。咁但係呃咧就通常唔關保險事嘅，真係 agent 事，因為保險其實係合約嚟嘅，白紙黑字寫晒出嚟嘅。咁有機會可能真係 present 得好唔好啊？有冇將所有應該要披露嘢披露出嚟啊？咁而家其實就好公開透明㗎，你冇得呃嘅，你呃過一次其實就翻唔到轉頭。
哇！直情喺個網絡度唱衰你。係啊，你跟住公章㗎啦，呢啲就完全冇立足之地嘅之後。係啊，咁所以就其實你話啊，有冇呃人好難，呃一嘢就成公章咁，你跟住成世都唔使翻轉頭。咁所以你問我就我自問冇，咁所以咧好緊要啦。究竟你揀 A 想嘅時候揀咩人咧？有冇揀啲好嘅咧？咁如果你未揾到身邊好嘅咧，咁我已經有可以聯絡我。係啦，點㗎？咁樣啊入業啊！嘅邊有咁容易啊？而家講咩？同埋呢個問題本身有個問題喎。個問題有問題問題前設係覺得保險一定係呃人喎。咁所以個問題有問題喎。你我唔知咧，係啲客會有陣時會話嘅，俾個 friend 呃咗我買呢份保險咯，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咁就係我做完買咗份單啦，簽晒，我唔知係嗰啲叫朋友單、床單咁樣樣啊，跟住之後咧就走咗。走咗之後，咁張單冇人跟，變孤兒單，佢咪覺得自己係俾人呃咁樣樣。所以都好認同係你嗰個方向咯，即係保險本身係合約，但係係人嘅問題。喂，咁揀 agent 真係要揀我哋咯。係。多謝 Sam。係。好，好 next。我嚟，係咪我啊？睇下有咩問題先。哦，係咪思想有問題？有思想問題？好啊，不如咁緊張咩？哇好驚啊哇，係冇之類㗎，好驚啊！即場點解咁多工唔揀，要揀做保險？保險揾唔揾到錢？哇呢啲好簡單啫，邊個答？你答唔答？你答唔答？問嗰個人係邊個？點解啊？點解？因為我頭先講咗啦，咪就係即係我自己覺得工程未必即係好穩定，但係穩定地低，同埋即係或者佢有增長嘅，你會見到可能因為真係10年8年先上到去咯，即係工程係咁。咁我嗰時一嚟舊工，即係推走我原因係舊工真係做得好唔開心，我覺得冇乜發展。咁然後我當時又揾緊會唔會有一份比較有趣啲嘅工作咧？咁啱嗰時屋企人係啲身體健康嘅問題，咁所以就啱想睇下啲保險啊嗰啲嘢，咁就所以識咗一個當就係帶我入行 Peter 啦，就係咁。跟住當時候就係佢，即係咁我覺得咁得意嘅，約親佢都行一晏晝，又見佢着到西裝骨骨咁走出嚟咁樣，咁就睇唔到係後面熒幕後面反晒光，反晒光啊！你喺個燈後同我可能係圈我哋時間。 OK，唔緊要，咁啊係啦，咁啊係咯，咁所以嗰時就即輾轉之後就覺得以為好似幾開心喎，呢份工幾有趣，咁後尾了解咗就入咗行咯。啊，分支講下咯。係咁入嚟保險其實有幾個原因嘅，另一個就係我覺得入到嚟有一個實踐嘅經驗啦。咁呢個實踐經驗咧就係我將我學嘅嘢可以運用翻喺呢個社會啊。咁保險係其中一個可以運用到嘅地方啦。咁例如有咩知識咧，就可能我啱啱學完嘅internal rate of return 啊，即係拋書包喎，專業用詞類似嗰啲嘢啦。跟住就咁樣可以估算到所買嘅 plan 嘅價值係幾多啦，同埋邊個係最好啦咁樣。咁但係呢個要解釋下，如果我哋計到嗰個估算即係個價值係最好嘅話，但係實質我哋獲得嘅價值其實唔一定係最好嘅，因為其實有好多唔同嘅變數咁樣啦。咁計數只係幫助你去揀一個正確嘅選擇嘅啫。咁入到嚟嘅，咁佢可以運用翻我嘅知識啦。咁我就可能純熟嗰個叫咩啊？個睇出純數手法啦，就係。OK，即係咁，第二啦，就係我覺得可以跳出我嘅舒適圈啦，同埋擴闊多我自己嘅社交圈子啦。咁你話其實其他工都可以擴闊到呢個社交圈子嘅，點解一定要揀呢份工咧？咁我就會認為係因為呢樣嘢其實佢係成個 team 有200幾個人啦。咁200幾個人，我哋係齊上齊落，一方有難，八方支援啊嘛。咁同埋再加上我哋呢一行係可以去出到去見客啊，同去同個客係標一個出嘅關係啦。咁其實即係我哋代表我哋認識到嘅人係機會係更加多啦。咁同時又可以有一個即係叫做工作歸屬感啦。你做嘢又做得開心啲，咁唔好似我之前咁樣翻 intern 咁嗰啲 audit 嗰啲咁樣或者 account 嗰啲嘢咁樣對住個數咁樣咁沉悶啦。咁最後就係我就覺得呢份工嘅時間比較彈性嘅。咁即係其他工其實你話 full time 或者 part time，其實你都係要做朝九晚六咁樣啦。咁但係其實我每日都係要有堂上啊咁樣，係未做到可能朝九晚六。因為
即係講話我10點鐘有一堂，晏晝4點鐘有一堂，咁我嗰日基本上一定揾人翻到工嘅。咁但係呢一行嘅話，我就可以即係我上完堂，我落堂就可以即刻隨時隨地去學嘢，或者係去 training 咁樣，即係揾下自己嘅 leader 或者係唔同 team 嘅 leader 去幫助下我，咁樣可唔可以？咁就係呢份工其實冇限制你，一定話要我一定要你9點鐘翻工，你唔翻工就扣你人工咁樣，或者係我一定要你6點鐘先可以收工咁樣，冇呢個限制，你隨時隨地就可以學習到嘢咁樣，我就覺得呢個係一個唔錯嘅工作，所以我就揀咗呢一行。都你都了解得好透徹啊，係嘛？係咯，好似背書咁樣樣喎，咪要準備㗎。但我想話，我已經唔記得咗嗰個問題點解解咁多工唔揀，要揀做保險？保險揾唔揾到錢？啊，好兩個問題嚟嘅。寫到後面咯。哇，咁啊唔係好，可唔可以幫我睇下我老公有冇偷偷地入嚟嘅？如果我老公冇嘅，我先講。嗱，揀呢個行業咧，咁樣諗啦。可能電視機前邊嘅屏幕前面嘅你啊，我哋呢一個年齡再諗去揀咩工嘅時候，哇！我唔係10零20歲出嚟 fresh grad 第一份喎，我真係要諗一份工。我係40歲去做到中層嘅時候，50歲去做到高層嘅時候，我都唔會俾人淘汰，唔會突然間俾人啄，好似特朗普咁啊嘛，突然間成立個部門出嚟啄你。咁咁我再睇啦。咁呢一樣嘢即係唔係淨係我控制啦，我可以自身能力控制，我升到上中管高管啫。咁但係我控制唔到俾唔俾人炒喎。但係呢個行業咧，又咁樣睇，你香港除咗金融之外，旅遊。疫情嗰陣突然間就可以封關冇晒喎，所有嘢。咁我就算好想開鋪幫人整指甲、洗面、洗頭，我都做唔到嘅喎。咁就手停口停嘅咯喎。咁被炒啊。咁你去到做運輸啊，嗰個貿易啊，咁呢個都係唔係我自己控制得到㗎？而家都已經開放經濟啦。以前就香港轉口港，即係我哋讀書嘅時候啊，唔知你讀書嘅時候叫香港仲係咪轉口港？係咪咁講啊？知嘅，貿易。係啊，咁可以周圍已經去直接啲嘢入廣州、北京，咁香港都冇咗呢個優勢啦。唯有就係金融業嗱，你睇下香港政府大力支持嘅平時講嗰啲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啊？扣稅年金啊、自願醫保啊、MPF 強積金，喂，你就算保險你全部唔買啊，你而家翻緊工，你一定有份 MPF 啦啩？咁呢啲全部都係我哋嘅生意嘅範圍喎，我哋工作嘅範疇喎，咁。點會冇得做啊？好啦，咁去到話揾唔揾到錢咧，即係唔該confirm 下我老公唔喺度啊。我哋咧真係年薪係過球嘅。咁講緊唔係要計晒啲即係啲酒吧哇唔好意思啊，開唔開得？不過呢啲都公開秘密啊，佢出招聘廣告噶嘛。要點啊？勤工獎啊，你唔可以病啊，加埋嗰啲先至係俾花紅你。我哋公司係好明確嘅制度就係、每年都加人工，我哋係雙位數咁樣加人工嘅，就憑你自己即係做得有幾多有幾叻咯。啊，學頭先嗰個唔知邊個問題嗰個人問啊，視乎你呃到幾多人啊，係嘛？咁啊，但係我做到9年，做到12年，冇理由係蒙混人哋用咁樣嘅手段可以做到咁多年啊嘛？同埋我哋老闆咧係真係好好嘅，一路都係教我哋。做事咧真係光明磊落啊！我哋從來對客人咧所有條款、所有嘢講得好清楚。係，唔係或者我可能補充一句啫。喂，有冇咁巧啊？因為係我頭先抽上嚟，但係俾暫住咗冇一樣啫。就係咁樣樣喎。唔係或者我補一句咯，我覺得可能係保險你話揾唔揾到錢，咁錢一定揾到啦。咁你成日見啲人係嘛上網100萬真用乜鬼嘢噶嘛？定係講你財務自由啊嘛？最中意講呢啲創造被動收入係咪？咁但係反而我覺得係個份工嘅性價比好高啊！即係譬如有啲即係我哋見到有啲可能好成績嘅，跟住好揾好多錢嘅，咁固之然有啦。但係調翻轉有一啲可能譬如好簡單女士咁，可能你到一定年紀，跟住嗱當然 Crystal 例外啦，佢係經理啦。咁但係有啲可能即係我想相夫教子喎，我想留喺屋企多啲時間同屋企人。咁亦都有嘅，即係你總會見到啲 agent 好似好舒服下嘅喎，做得咁係有嘅。咁即係其實你控制好個時間。你真係將啲時間好濃縮咗佢喺咩時間做？譬如可能有啲在座有啲家長可能都會知，可能湊仔啊，咁等佢放學節嘅時候，中間嗰幾個鐘可以約下，可以 call 下，跟住或者
等佢補習，中間有幾個鐘頭時間你去見個客啊，咁嗰啲時間係即係好好嘅份工，善用係啊運用得好咁我一個性價比好高嘅係好吧 ，next 仲有冇上網仲有冇啊？有，仲有啊？繼續繼續啊！定我答下上網嗰啲先啊，定我繼續抽呢度啊？你抽埋先啦，我整理一下上網嗰啲先。好，我睇你好多問題喎，哦，啲會好赤裸咁樣樣。哦，嗱啲見到啲問題開始重複啦。本身讀咩科？點解會想入保險？咁答過啦，答啦，好啊，抽多張，抽俾你抽。我嚟，好，唔該。好，問咩？我屋企人支持嗎？哇，喂你嚟啊！！你得唔得啊？問屋企人知唔知？屋企人我想知喎呢個。屋企人支持嗎？支持有唔係，其實會唔會仲未知啊？知嘅，知嘅。阿爸媽都知嘅，可以話阿爸媽都同時支持嗰陣，其實有少少疑惑咁樣，其實有啲疑問咁樣啊，你嗰班家庭話你冇得做做保險咁樣啊，跟住之後就因為我哋本身有啲嗰啲親身經歷啦，又係嗰啲突然間孤兒單咁樣啦，即係開始有對保險呢一行係有少少啲標籤咁樣啦。咁同埋入嚟做保險其實都有仲有一個原因嘅，就其實係因為其實我身邊人啦或者屋企人啊，即刻都係有買保險。咁佢哋係咪真係知道自己買緊咩保險咧？咁可能係唔知，可能知咁樣。但係我入到嚟做嘅話，咁我可以清楚咁樣其實知道每一個保險嘅你講啲咩㗎？佢係到時係咪真係 claim 到錢啊？或者可能有陣時啲醫療保咧，其實可能嗰個經理同你冇講清楚嘅，即係其實嗰個嘢係唔好嘅，但係就用啲語言手法同你講，好似係可以保咁樣，但係佢實質要 claim 嗰陣時咧，話唔得喎，寫明係冇得保嘅喎咁樣。可能我呢個時候其實可以就睇一睇，其實佢哋買咗咩保險咁樣，就幫你睇下。咁即係我媽其實係之前就係頭先我所講係俾人係有個呃經驗啦。咁之前其實而家我覺得自己個仔有咩想法，其實佢係我支持你嘅想法。哇，咁開明嘅呢個爸爸好好啊！覺得讀過你諗過嘅，你覺得 OK 嘅，咁咪試下咁樣咯。因為佢覺得咁廿零歲咁樣，你可以實俾錯你好啊，你可能你去到廿幾卅歲，可能都唔會因為風險大啊嘛。咁我而家係廿零歲就讀緊書，其實我承受嘅風險係好大嘅。我可以隨時，即係我而家都唔掂啊，真係唔得啊，或者乜嘢咪你仲有機會啦，個機會成本低啲啦。即係話你咪最多轉第二行咁樣，冇乜所謂啦。你而家讀書冇乜所謂嘅，咁我咁阿爸媽都係好直白嘅、簡單粗暴嘅，就係你呢一個行業。其實你揾到錢唔係呃人嘅，偷呃拐騙唔係嘅。其實阿爸阿媽唔會唔支持嘅。咁又咁樣講啦，阿爸阿媽係以佢自己咁多年幾十年做人經驗，佢俾嘅意見嚟㗎嘛。咁一定係對我哋好㗎，即係阿爸阿媽一定係對自己好㗎嘛。咁只不過係我可能我阿爸阿媽咁樣樣，我兩個都公務員嚟嘅。我本身又做緊公務員喺法院。你無啦啦一份咁穩定嘅工，你走出去做保險，係我阿爸阿媽係絕對唔支持嘅，就唔支持咗都好多年。咁但係到最後尾幾時轉翻做支持咧？就係我又見你拎好多獎啦，所有人都讚你啦，拎5萬蚊家用翻屋企嘅時候，咪支持咯。係，通常屋企人都好合理嘅，其實即係因為我自己本身即係做業都會接觸好多唔同剛入行嘅。咁你話屋企人支唔支持？通常咧。都初段都總會有啲聲音嘅，咁但係我覺得係好合理，因為佢可能擔心啲咩咧？佢唔會想跣你啊嘛，屋企人即第一件事個前我係咁樣度先啦。咁佢可能係驚你辛苦唔穩定，好似我做到好夜嘅喎，有時會見到啲人咁係正常嘅。咁但係即係調翻轉我哋知道，咁呢行成日話咩都得㗎嘛，咁係咁我唔通攤長佢，咁我可以將壓縮喺我30歲前做晒咁啊可以即係啲做多啲咯。咁我覺得係。咁我自己屋企人都係嘅，初先佢會見我讀完大學就
轉做保險喎，會唔會好嘥啊？咁都好擔心。咁但係咁調翻轉，我見我做得開心。佢話齋，你到有一日呢啲交唔係咁交喎，交喎又交又交喎，咁佢哋就 OK 嘅。好冇咁啊？屋企人意思要尊重，但係都有自己諗法咯，要分析。好啊，咁啊嚟 ，next 要網上線上有係第一個我哋揀啲問題密答啊，咁就有一個問題，就問如何上手？問號。如何上手問好，如何上手，咁啊，我答啦，不如好嘛？想係上手連問題我都未掌上手握得到。，我覺得咁樣嘅，因為你好神秘啊呢一行，即係你會見到好多人做，身邊總有幾個嘅，跟住之後，咁你話點樣上？但係做 exactly 我哋做啲乜嘢咧？成日話見客做啲乜嘢，係好神秘嘅。咁我覺得幾樣嘢嘅，即係咁當然嗱，有啲硬知識。頭先開始嘅時候，即係主持人介紹咗好多啦。咁其實係有好多 training，學嘅嘢可能係由啲基本硬嘅，就係啲咩經濟啊、金融啊、風險管理啊、投資啊嗰啲，咁有一堆啦。咁另外就可能啲 soft skill，即係你出去見客啊，點樣 present 啊。even 可能去到譬如你見到有個男仔要着西裝嘅，西裝究竟點着㗎？係咪？即係咁講，有某啲都係着西裝嘅行業，但係啲人一睇就佢應該係炒一啲嘢嘅咁樣。咁即係會有呢啲㗎嘛。咁我 even 可能西裝都要學點着嘅。咁但係呢啲放心，即係我哋區域頭先我記得主持人講一句，上到你唔想上嘅啫，最多係。咁其實好多呢啲嘅。咁我覺得基本呢個係第一啦。咁 A 準自己本身係有好多出唔到。咁但係第二就係我哋自己啦。就會多啲好似師徒制咁嘅形式，就係咁最好嘅 training 就係你不如一齊出去見下啦，咁就會好啲。咁所以其實你話點樣上手，我諗第一件事係諗一諗，可能反而通常我問啲新人最擔心嘅乜嘢，唔係話識唔識嘢啊，點樣做，反而我唔知啲客點樣嚟，通常係問呢樣。咁所以又調翻轉，其實解決到就冇。咁頭先當啦嚇嗰啲所謂嘅揾朋友啊、揾親戚嗰啲，我當基本你天然剪 natural 嘅咁樣。咁反而就係咁如果我除此以外，有啲人好擔心，我唔想做所謂嘅 warm call，我唔想揾親戚朋友，咁會唔會有啲可能 cold call 可以俾我練習下？咁其實咁，我覺得變咗就喺個客源上解決到。咁而我哋自己區域本身亦都會安排好多啦，即係會有頭先講 online，我哋會有 training 教你點樣做啦。落街嘅，我唔知最近可能如果有啲朋友仔都有機會經過，我哋早排去咗旺角啦，我知道尖沙咀啊、啟德都有而家。抽嘅寶馬攞個寶馬出嚟抽，咁我今咗未抽嘅快啲，陣間係啊，陣間轉頭揾人係啊，帶你入嚟嗰個俾佢拎嚟。咁喂，你可能有呢啲咁嘅嘢，變咗其實客源你唔擔心嘅時候，present 啫。咁 present 你有啲人可能天生佢真係可能 present 好強，好啦。咁加埋我哋可能呢度就係會有經理咧。咁其實我變相我覺得起手嗰一下又唔係話真係好難。係，後面有多個問題，我覺得唔想 sell 朋友。我咁佢就係即係頭先答嘅嘢啦，就係其實當然首先第一件事有好多人都好驚嘅，即係話sell 親戚朋友嗰樣嘢。呢個咧係我即係我入嚟嘅同事啦，我反而係入嚟嘅時候就係同佢哋講，叫佢哋唔好 sell 朋友，因為我都未係熟晒所有產品嘅時候，我點知道邊一樣嘢係對佢最好咧？即係我就算橙啊、蘋果啊咁樣樣，你都有唔同世界各地嚟嘅產地㗎，咁都有唔同品種嘅，咁所以就算同一個危疾醫療乜嘢儲錢乜嘢都好，都有唔同嘅計劃㗎嘛。咁所以我會反而係鼓勵佢哋做咗一個 cold market 先，同我哋好似師徒制咁樣樣一齊出去做啦。我哋了解完客觀嘅一般客戶係點樣做嘅，跟住先再俾最啱嘅建議俾最身邊最親近嘅人。我有時候覺得即係又咁講啊，即係你自己身邊阿爸阿媽咁，你都唔幫佢搞，咁你最後又自己領嘢咁。咁所以我覺得嗱，當然你可以唔想嘅，唔想有好多原因，同你驚怕尷尬。我要 sell 嘢啊嘛。咁我自己有時咧，我自己同我自己 agent 講嘅諗法就係第一嗱，你唔做嘅 warm call 可能係我嘅 cold call 嚟嘅，呢個第一啦。第二就係咧，咁喂，其實我哋做呢行好老土啊，即係我唔知咧，大家冇管到。咁我哋喂都有啲真係有啲責任，你做我哋做叫財務策劃，真係要幫身邊嘅人去 plan 好究竟佢可能保障啦、投資啦或者各方面嘅嘢啦。咁係有個責任喺度。咁你自己最親嗰班人點解反而唔做咗先咧？咁
你最驚係因為你覺得你賺佢錢係咪？你 sell 嘢咁又調翻轉話好得意喎，即係我有個比喻，女士咁樣，我當你今日喺樓下唔知見到我唔知你識嗰啲牌子，是但啦咩都好啦，啲總之化妝品牌子啦，平時用開哇好貴嘅，好好用，今日突然間半價，或者你嗰啲而家嗰啲咩咩啊？琴日嗰阿嬸講咩 Chica Wa 會調轉咗度唔知咩係嘛？喂嗰啲突然間有平貨係咪有貨喎？你又好意思叫啲 friend 一齊落去？咁你保險揾到好嘢，你又覺得尷尬，係嘛？咁因為你覺得我係 sell 緊嘢，但係如果你覺得嗰樣係好嘅，咁所以有陣時係可能問呢啲問題係準備入行，但係你係好了解真正咁保險個功能作用乜嘢，你 sell 字調翻轉，譬如我哋做咗咁耐，開始就會出現就係有啲 friend 真係攞啲佢舊嘅單出嚟，知咩嚟？先佢講話有啲單啊，唔知買咗好耐啊，冇睇啊 ，N 年前阿爸阿媽幫手買落嗰啲啊，幫手睇得唔得？一字晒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唔好介意，即係如果即係鏡頭後面我唔知好怕 sell 朋友咁，其實第一件事唔好介意，唔 sell 真係唔 sell。我哋有時可能都冇錢，有時真係冇錢嘅，我哋係做 service 嘅。咁但係我覺得你主動去幫手睇下，因為有時真係救命㗎，即係保險係真係救命㗎。你有時即係最近呢幾年，你見好多啲新聞啊，成日嗰啲可能就係關佢保險事，咁你有時真係救。啱最近自己都接咗一兩單真係啲大少少嘅，講緊出院可能係好幾百萬。咁你無啦啦，我唔知啦。而家鏡頭前面有幾多個人你係好 OK 啊，攞幾百萬出嚟醫咁，咁可能按樓啊，你俾得起都唔想俾啦。係啊，咁點解呢啲嘢唔係身邊最 friend 嗰啲去幫手規劃咗先咧？咁所以我唔係 sell，有時真係救人命，即係講得誇張。同意。好喂，咁係咪仲有冇啊？我哋問埋最後一條咧都係好，仲有幾多人問嘅，咁我綜合咗啦。有人問話，保險嘅前景係點啊？跟住之後有個英文嘅 future trend and vision。future trend and vision，OK，好。跟住之後係啦，都幾多人都關心保險嘅前景。前景，你答我答。前景咧，嗱頭先第一樣講啦，一個政府支持嘅行業啦，自願醫保、扣稅年金，嗱唔知大家買咗未？未買嘅頭先報名嗰個人，你快一分去了解下。跟住強積金由2000年都到而家啦，25年咯喎。咁你會唔會覺得25年嘅嘢，政府突然間會 cut 呢個強積金？唔會嘅話，咁即係政府推嗰啲自願醫保、扣稅年金都係一路繼續有嘅喎。咁你就自然已經有一個新嘅渠道去做。所以政府之前行業，我第一樣唔覺得有問題啦。第二咧就係頭先主持人有講到話3000萬好誇張嗰個咧，係啦。咁呢一個就真係唔係 long last 嘅，因為已經去到第3期㗎啦。以前最初1000萬投資移民啊，而家就3000萬投資移民。咁呢度講緊全部都係政府推出嚟嘅政策，而呢個政策直接受惠我哋呢一個行業，咁我點會冇得做？你有冇睇法？後生仔，聽埋你講先，我幫你包個底。前提保險就係有似每間公司都有一個 account 嚟㗎。哦，即係必須嘅，一個必須，保險係一個必須品。我哋識嗰個歇後語咁犀利。歇後語係啊。咁即係每間需要有需求，咁你就係要做嗰啲即係去俾需求嘅人，即係擺翻俾有需求嘅人咯。咁我覺得有呢個機會，咁即係每個人都可以去，即係點樣去爭取呢個機會，即係點樣去用一個方法，即係例如主動啲啊，點樣嗰啲嘅高科啊，或者係教佢點樣帶你哋啊，點去幫助你或一啲有需求嘅。我諗到啊，嗰個問嘅問題呢個人咧，係咪覺得你即係啲保險啊，個個都話有㗎啦，個個都話買咗㗎啦，咁邊度仲有人出嚟買啊？不停又話要再簽客新單嘅咁樣樣，咁但係我哋好多時做咧，真係唔係不停有新嘅客人，反而係舊底買落嘅客人，佢嗰個醫療出咗新嘅。即係保障範圍更加多，好似 Ricky 咁樣講，你有冇想象到以前30年前阿爸阿媽買嗰份保險可以賠到500萬出嚟啊？我2年前就幫個客賠咗500萬出嚟，就係用自願醫保嘅。咁所以學 Ricky 嗰一招咧，就係想知呢個 case 咧，又係揾我。咁啊，我輕總結啦。你話前景啊咩嗰啲成咁，
好得意嘅，保險係一個比較多變嘅行業嚟，即係由我入行嗰時，啱啱開始興投資嗰啲咩金磚四國咁，跟住後尾就話炒啦，係咪好多？跟住疫情又話哇好多行業結構性嘅收皮咁樣，咁但係即係冇喎，保險依然係繼續有佢嘅發展空間。咁而家去到近呢幾年就開始有啲溝水嘅嘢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咧。第一件事就係你話個長遠發展嘅空間其實好大，而家仲呢幾年又多埋可能唔同嘅市場啦，開始頭先話客源嘅問題 online 去做啦 ，AI 啦，即係以前有人話好怕 sell 嘢啊，點樣拍片啊，上網做，而家都唔使拍片，即係得而家就話 AI 就拍段片佢幫你 gen 晒出嚟咁其實係越嚟越好做嘅，亦都唔需要擔心個市場改變，因為調翻轉保險亦都會因應個市場一路追逐改變，咁所以前景一片光明，我覺得即係由多年前我入行到而家，我覺得越做係一做咯。係咪個時間差唔多？差唔多就咁啊，做個總結啦。咁啊，係啦，我幫手。咁咧嗱，如果即係線上嘅朋友仔，咁啊聽完我哋3條友喺度唔知噏咗一晚咁樣，唔知講咗啲乜嘢，你覺得有啲興趣，想再可能深入了解多少少。咁因為亦都好正常嘅，唔使話咁係咪我就即刻就要已經入行啊簽約唔使，我覺得。去了解多少少先。咁其實頭先主持人開場嘅時候都介紹咗好多我哋嚟緊會有唔同嘅活動。咁你動態嘅，我哋嚟緊可能會有運動會啦。有冇可以出到 poster 俾熒光幕前面嘅朋友仔睇？係緊要記出嚟。我繼續好講住先，係啦。咁啊會有可能運動會啦，我哋平常嘅有啲可能行山嘅練習啊，即係毅行者嗰啲，睇下發掘下會唔會有新隊員幫下手頂一頂隻腳。跟住就籃球啦，係籃球隊，咁我哋又恆常通常啦，星期3晚又會有啲即係 so call 練習去打波嘅其實。咁啊，另外你話靜態啲，其實我哋嚟緊成 break 應該5、6月啦，會再搞一個嘅 internship。咁如果譬如有啲仲係讀緊書嘅朋友仔，好似阿鐘成咁想了解下喎，其實係點樣做㗎？會唔會做一步？即係我畢業之前已經了解下我嚟緊嘅叫咩就業嘅規劃啊，係咪咁樣叫？係啦，類似嘅嘢咁。咩？職涯規劃係職涯規劃嗱。咁如果你想了解下嘅咧，咁即管去聯絡，即係邀請你嚟嘅朋友仔啦，去了解多啲。咁我覺得去參與下睇下先，即係體驗下先咯，唔好唔急啦。即係有份工做得好唔好，我諗即係揾錢以外，就做得開唔開心。咁你睇下呢班人玩得開唔開心先啦。係好嘛？咁啊，今日嘅時間係差唔多啦，咁就多謝各位，多謝線上嘅朋友仔，好多謝你哋嘅意見啊、問題啊各方面嗰啲。咁啊，有機會再見，好唔好？咁啊，嚟緊喺活動度見你哋啦。期待見到你真人。拜拜。拜拜。愉快吧。結束，熄聲先啦，唔好結束。識晒㗎啦。熄聲。